點樣可以喺一段關係入邊做自己。咁話說咧，我就收到個 DM，個女仔咧天生係有胎記嘅。咁然後佢同呢個男仔拍拖之後咧，佢就冇着過背心啊、短袖啊呢啲咁樣嘅衫啦。咁原因咧就係好驚呢個男仔會嫌棄佢。咁佢就問我點算啦，因為佢因為呢件事都好自卑啦，都好驚話呢個男仔嫌棄佢之後就揾第二個啊，巴拉巴拉咁樣有呢啲咁嘅諗法啦。咁而我睇到呢個信息之後咧，我就諗，我收深呼吸先。嗱，好老實講啦，咁除咗爸爸媽媽之外咧，另一半其實已經係你最 close 嘅人啦。如果呢一個人咧，佢都令你放唔到戒心、放唔到面具嘅話，咁其實你拍拖係冇咩意思㗎，你哋明唔明啊？其實拍拖咧就係要揾一個中意你真實自己嘅人，你唔需要為佢改變，亦都唔需要去掩飾自己嘅唔好。好嘅愛情咧係有韌性嘅，係拉得開，亦都扯唔斷嘅，冇必要去為咗討悅一個人咧而去犧牲自己或者成為另一個自己。同埋我想講嘅就係咧，無論你爸爸媽媽又好啦，定係另一半都好啦，其實我相信佢哋一定會想睇到嘅係你打從心入邊做自己，然後因為做自己而令到自己開心嘅嗰一面咯。你開心，其實佢哋就開心㗎啦。所以我自己都喺度奉勸有呢啲困擾嘅女仔又好啦，男仔又好啦，其實你哋要知道啦，就算呢個世界上有啲人佢哋會好撲街咁樣嫌棄你啦，但係一定有人會認為你嗰一方面係好可愛，亦都係會覺得呢方面其實冇乜大不了。好似我咁，我都會覺得胎記係算啲乜嘢啊？有啲人會覺得將啲胎記整成紋身咁樣都一樣好型㗎。如果你另一半因為呢件事咁樣嫌棄你，咁樣仲好，你結婚之前可以知道佢呢個人嘅真實性格啊嘛，係咪先？你諗下就係咁樣認清楚佢嘅人品就係咁 PK 啊 ，OK？所以就奉勸大家做自己，做自己，拜拜。拜拜，睇我哋兩個咁戇鳩，咪一樣咁。